多元化基金投資組合，點樣更加有效掌握投資風險？星期二晚11.3至12.3，基金解碼，剖析市場變化。歡迎收聽2015年1月26號嘅基金解碼，我係 Samantha， 大家好，亦都有請 William 啊。大家好。係啊 ，William 啊，過去一個星期咧，國際上咧真係好繁忙，好多消息。係啦，啱啱過咗啦，尋日星期日啦，希臘咧就完成咗個大選，咁今朝咧都喺度點緊票嘅，咁而家咧就大約點咗90%嘅選票啦。其實大局都肯定咗㗎啦，就係呢個左翼激進聯盟贏嘅。你點睇今次嘅大選呢？今次嘅大選係一個，你問我覺得係一個係講得難聽啲叫發窮惡。係啦，即係當你講緊過去幾年，當你見到其實喺希臘個經濟上開始叫做由一路負數走到翻去開始漸漸見到正數嘅時候呢，你係嚟搞啲咁嘅嘢。咁咪係幾慘嘅。咁首先要睇翻即係大家都會記得我之前都講過話希臘其實點解會咁大鑊啦，即係你講緊公務員出14個月糧啊，連剪頭髮都有得 claim 數啊。去到跟住之後仲要係即係有長俸，仲要係去到係啲個老公死咗可以俾個老婆，個老婆死咗可以俾個女，嗰種嘅，即係你係都幾誇張嘅一啲係福利。咁結果就即是積落咗就係大量嘅呢個係債務啦。咁跟住之後你再去翻就係話突然之間你又走咗另外一個極端，就係呢個節衣縮食。咁呢個節衣縮食係必須嘅。咁但係你都同一時間就帶嚟一啲相當之痛苦嘅事啦，因為你講緊希臘過去呢3年佢嘅平均工資其實得6000蚊港紙左右一個月。咁你另外亦都講緊嘅就係話一邊個失業率20幾個%，你講緊25歲以下人士個失業率係50個%添。咁其實係都幾慘嘅。咁但係亦都同一時間就見到就係經濟上開始慢慢係走翻出，開始係冇再惡化。亦都開始慢慢見到輕微嘅經濟增長，即是最壞嘅時間呢應該已經差唔多完啦。咁但係呢又走啲咁嘅搞啲咁嘅嘢出嚟。咁當然市場就係一路覺得佢就係會唔會有機會嚟話係脫歐啊各方面。咁但係當然啦，你其實喺上個星期見到呢一個係瑞士央行咁樣一同呢一個Euro 脫歐嘅時候，我哋見到就哇即刻個 Euro 即係對個 Swiss franc 就即係 Swiss franc 大升啦。咁其實希臘佢見到咁嘅時候，咁佢都自己相信一樣嘢，就係話第一佢輸唔起。即係話佢唔會脫歐。咁第二個問題好啦，就係話佢 outstanding 嘅債點啦。咁究竟會發窮惡發爛渣，話係拖遲啲先還，抑或係唔需要還，即係夾硬剃頭呢？咁呢一個就係相信就係呢一個星期之內市場最想知道㗎啦。係啦，我哋啱啱就見到呢，佢哋即係勝出嘅領袖呢，齊普拉斯就話呢，希臘呢係唔會破產嘅，亦都唔會退出歐元區嘅啦。咁佢哋呢就話唔會同啲債權人發生衝突，但係其實呢，佢哋下個月即係2月呢，就已經要向 IMF 呢償還15億歐元嘅債。係啊，陸陸續續都有啲債務到期㗎咯。佢哋可唔可以好似好似亞視咁啊，出一半唔出一半先呢？冇㗎啦，我估拖都起碼2年㗎啦。即係我成日都話錢從哪裏來？因為你啲錢喺邊度嚟㗎？咁你講緊希臘，其實佢喺過去一段時間當中，其實都嘗試過就係買一啲係賭罪啊，買一啲係古蹟啊咁樣，但係其實都見到呢，唔係話太過有用。咁當然佢亦都講到就係話，如果要拍戲嘅話，要喺佢哋啲古蹟度拍戲，要收好高嘅費用。咁但係又調翻轉，你要收得高費用，人哋而家拍戲嗰啲全部都用 CG 噶啦，自己搭個景係啦，即係你用一啲係電腦特技嚟補救噶啦。咁其實係咪真係要去呢度咧？咁又唔係，咁所以有雅典女神就唔同。係啊，即係你好唔同嘅，你始終你嗰度係遺跡啊嘛，你唔係話成個宮殿喺度啊嘛。咁呢一個係一個係
係變咗係唔能夠成為一個係賣點嚟嘅。咁係所以你話嚟緊嘅佢哋即係嗰個經濟上，我相信個復甦對比係偏向係緩慢少少噶啦。咁即係而家公佈咗個結果之後呢，你預計對於嗰個股市，譬如歐美股市方面呢，會有冇影響呢？短期係輕微嘅負面嘅，因為好多都怕佢如果有咩事係咪真係太過嚴，即係佢究竟而家係跟住發窮惡啊，抑或點樣？即係我覺得發窮惡機會細啲啦。係。咁但係喺呢一個即係其實喺嚟緊呢一段時間當中，佢哋都好希望就係究竟係見到究竟呢一個希臘佢嗰個處理個態度係點咯？即係究竟係延遲還錢啦，抑或係想賴債啊，抑或係點樣咯？咁喺大選之前呢，即係上星期呢，其實希臘人自己呢都不停係咁撤資啊。有報道就話呢，淨係上個星期三一日呢，就流失咗18億歐元啦。兩間嘅希臘銀行呢，都要向個央行申請緊急貸款啦。好多銀行門口都排晒隊，自己啲人擠提啦，係啦。咁其實而家嗰個撤資嘅情緒會唔會隨住結果出咗降溫翻呢？嗱，首先呢一個政府其實某程度上都唔係話反對黨，即係話晒事啦。咁其實都係一個聯合政府啦。咁第二個問題就係話，究竟呢一個係撤咗資之後，究竟啲錢翻唔翻嚟？即係你話希臘人嚟講，你話佢憑乜嘢去刺激翻嗰個經濟啊，各方面啊，其實係因為我成日都話你有一個問題就係話你政府使錢，其實要使得有伎倆吓，即係最簡單嘅一樣嘢，你有錢你攞咗去賭錢啦，抑或係攞去買本書睇啊，抑或攞去買一個幫你做事會好啲嘅，即係一部手機啊，抑或係你買部手機嚟打機啊，即係你有點樣去使錢，幫唔幫到你跟住未來嗰個賺錢嘅能力，其實呢一個係一個重點啊嘛。係，所以其實一啲過好嘅福利呢，即係當然一啲就係倒落鹹水好啦，但係部分嘅福利其實係好事嚟嘅。咁而家其實都要睇翻，就係話新政府其實除咗例如話喺態度喺個債務上嘅處理之外，亦都要睇翻其實佢哋喺使用國家資源嘅時候，其實個取態係點樣啦。如果行福利政策嘅話，咁你知死梗。係。如果佢係行呢一個係即係有遠見嘅，例如投放喺翻教育啊，喺翻一啲再培訓啊，喺翻一啲係正式嘅國家嘅一啲係基建上嘅話呢，咁當然呢啲會係好啲嘅事啦，因為增加翻佢哋國家嘅競爭力啊，各方面啊嘛。咁所以你話可唔可以好快睇到呢？老實講句，我冇水晶球咯，我睇唔到住咯。咁首先當然嘅，一定要睇咗佢喺債務上處理嘅方式，跟住之後就喺國家開支上同埋福利上究竟點分配咯。咁跟住先至會見到究竟例如話係嚟緊嘅一段時間當中，究竟希臘可唔可以叫做吸引翻一啲係走咗嘅錢翻嚟，抑或係會持續繼續啲錢走啦？咁我哋暫時就未見到希臘即係大選結果有咗之後呢，嗰個激進左翼聯盟呢會點做？咁但係呢，其實另一件大事呢都喺世界嘅另一邊發生咗㗎啦，上個星期咁雖然好遠啦，但係影響力咧都唔細嘅，就係咧歐央行 ECB 就係公布咗個買債計劃啦，每個月600億歐元買19個月，你覺得呢一個係咪合乎預期呢？合唔合理呢？我相信佢最初佢諗住買50億，一時買500億嘅，咁點知佢變咗600億嚇？咁我相信都同呢一個佢哋喺瑞士呢個Davos 嗰度開會係有影響嘅。因為喺嗰度開會嘅時候，都基本上係 IMF 都喺度點名讚美國咁滯，喺度點名批評歐洲點解唔做嘢嚇。咁所以呢，做呢啲說話呢，仲要係喺上個禮拜即係22號之前嗰日講嘅添。咁所以呢，就搞到呢，即係我相信佢嗰日呢，跟住之後呢，就即刻跟住之後可能會再加大少少啦。咁你話嗰個規模合唔合乎市場嘅預期？咁我自己覺得嗰個第一係符合嘅，即係起碼見到佢真係做量寬先啦。咁我呢一路講緊，其實佢1月底預計佢去做嘅時候，嘅一個機會都相當之大啦。咁
咁啊，佢星期四嘅時候咁啊講咗出嚟嘅時候，咁啊跟住之後就當然見到個 Euro 跌咗落去啦。咁跟住之後好啦，你而家喺今日嘅時候，你見到因為呢個係希臘嘅事件嘅時候，見到個 Euro 其實先跌就後回穩嘅。咁其實都要睇翻就係今晚美國開市之後，跟住嗰個情況會係點啦。咁啊，我自己普遍係偏向就係覺得今次歐洲央行係覺得咁樣係足夠咯。即是佢呢一個咁樣去買債，佢自己覺得係足夠咯。因為你其實計落個數，因為19個月嘅關係啦，咁你成條數其實會計到出嚟，就係話同預期嘅呢一個係12000億嘅話呢，個總數呢係再高少少嘅。咁所以金額係比較最初預期係大咗啲。係。咁啊，我自己覺得係 OK 嘅，咁所以見到其實歐洲股市方面都係即係普遍都係向上啦。係啊，見到個 DAX 而家個 future 都升210幾點，但係其實之前呢，德國一直都唔支持 QE 噶嘛，即係話擔心有啲國家呢就亂咁揈錢。你點睇佢呢個立場呢？因為德國走保守係啱嘅，但係德國同一時間亦都要明白翻，其實呢一個係大家有數嘅，即係你可能會最初覺得就係話唔係啲懶人咪有數咯，即係你啲懶嘅國家嗰啲咪有數咯，其實都唔係嘅，即係懶嘅國家，因為相對嚟講佢能夠買到嘅債或者佢相對嚟講吸到嘅錢，其實比例上唔會咁多噶嘛，咁所以始終都係就係例如話係德國、法國啊呢兩個國家會係相對嚟講最受惠，咁即係話你以前佢所做落一啲好啲嘅事，即係去維持個經濟好啦，各方面呢，咁其實呢啲都係見到佢係一樣嘅。係啦，咁歐元呢，上個星期五呢就曾經跌到去1.1114美元呢啲11年嘅低位喎。喺呢度呢，真係唔可以唔讚 William 好犀利啊！因為呢，今朝睇報紙呢，我先至見到有報道就話呢，歐元恐怕下試1.1。其實你之前好耐做節目已經講咗好耐啦，舊年嘅事啊，係啦，所以呢，我覺得聽網台嗰啲網友呢，真係快人一步啊！照做嘅網友而家呢，應該好開心至係啊，係啊，應該開始慢慢食緊啦，而家應該係啦，就係想問你係咪要差唔多食呢？嗱，因為其實你當然你話仲有冇得跌，咁當然唔多唔少都有啲空間嘅。咁即係首先你話係咪1.1？咁其實你而家低過1.15，我都叫做自己贏咗噶啦。咁而家你講緊1.1幾、1.11幾，係啦，咁都當係噶啦，大佬。咁我會開始慢慢食咯，即係或者會食1/3至到一半添咯。咁你話會唔會再有機會跌低啲？咁其實要穿1.1比較難嘅。係有一定嘅難度，因為心理上啊、各方面啊、技術上嘅支持啊，咁呢啲都係一啲比較硬啲嘅位嚟嘅。咁你要穿呢，唔係一件咁容易嘅事咯。咁但係你起碼即係我一路都講話你即係所以我都翻返去嗰句就係話喺舊年成日網友問我幾時沽得 DAX， 我話你梗係唔係沽，你梗係趁低買啦，你點會覺得係沽嘅咧？係啊，升咗好多。因為你而家咁樣頭尾計，你已經講緊升咗成1000點啦。咁係只不過就翻返去一樣嘢，你技術上去睇嘅話，你覺得佢好似跌。但係實質其實佢係即係一路係一個準備一個升勢，咁你而家就升咗。咁但係我都同大家講過啦，即係你要揸 DAX 啊，或者係即係揸一啲係歐洲基金啊，冇問題，但係記得要沽翻 Euro 嚟做個對沖咯，因為咁我哋就蝕咗個匯水咯。咁嚟緊嘅，我相信例如話喺歐洲個市場上，你話有冇機會一個調整嘅話，我覺得調整嘅空間短期內係比較細。反而其實要留意嘅有機會就係喺嗰個息口上邊，即係息口有機會係間接被抽升。咁喺咩情況之下間接會被抽升呢？咁間接呢就係話當呢一個係希臘開始出現違約啦，各方面呢類嘢嘅時候呢，咁係有機會係出現一個係息率間接，因為佢債就跌啊嘛，咁息口咪升咯。咁呢一個短期對於嗰個股市上呢係會有一個輕微嘅影響嘅。咁當然即係我唔好講話信心先啦，即係你其實希臘講真，你話歐洲基金入邊，你希臘其實佔幾多都冇。即係我成日都話啦，你想知道一笪地方個經濟好唔好呢？你有冇你喺嗰個地方有冇一啲嘢你渴望擁有嘅就得噶啦。即係真係好簡單嘅，即係你想知道一笪地方佢經濟好唔好，你有冇嘢你想渴望擁有嘅係 from 嗰個地方嚟。
所以例如話係我好中意食呢個係西班牙黑毛豬，咁你要知道西班牙其實差極有一個譜，你話我好中意着法國意大利西班牙嘅皮鞋，咁你知道呢啲地方差極有個譜，我好想揸德國嘅靚車啊，想揸 Benz，好想揸寶馬，好想揸波子啊，咁你知道佢差極有個譜嘅。OK， 調翻轉我問你有冇嘢你係希臘想擁有嘅？諗唔到，有啲咩介紹下？冇咧，嗱，希臘係因為地理環境關係，咁其實佢比較出名啲嘅會係乳酪同埋蜜糖咯。OK。咁你諗唔到其他咧？咁其實我唔知你有冇聽過一隻牌子叫 Folly Folly 啦，有其實希臘嚟嘅。咁其實都冇其他嘢啦，係嘛？係啊。係啦。咁佢啲款又唔係特別有啲咩？係咯。咁你知道未必咁容易係可以就係話佢單憑出口去令到自己有一個優勢咯。咁佢需要做其他嘢咯。係啊。係。好，咁歐元今年嘅走勢會係點呢？因為有啲網友都問呢，反彈到啲咩位又可以再估下咁樣。點解會覺得有反彈呢？冇啊！我相信佢係比較沉悶地會慢慢壓落去噶啦。OK。所以其實而家焦點上應該轉去睇其他貨幣啦。即係我哋見到例如話係例如話係澳洲紙今日穿咗呢個0.8，係咁我哋見到加紙穿咗呢個1.2，而家去到1.25。咁其實你話加紙反而你而家係其實要睇翻究竟短期同埋一個中期係點咯。短期我覺得佢都係走弱嘅，有冇機會例如話線1.28甚至乎1.3咧？咁我覺得係有機會嘅。咁但係要記住唔好長揸，一時唔好長沽加紙，即是長揸dollar cat 因為油價反彈嘅時候咧，我相信佢會翻去大概1.2至到1.23左右嘅位咯。咁所以就呢個又叫做少少空間去炒啦。咁美國真係加息嘅話，澳洲咁繼續係會相對嚟講走弱啦。咁即係大家會記得我哋之前都講過噶啦，即係教授係去到睇甚至乎係0.68添。咁即係之前啲好多人都話冇可能嘅，咁我相信而家都唔會再話冇可能噶啦，因為0.8都穿咗啦。係，即係一路冇沽 Euro 嘅咧，而家就其實可以開始睇其他啦。咁你話其實有冇空間嘅？即係另外有隻yen 啦，yen 啊，即係而家就慘啦。而家因為佢係搬咗龍門嚇。明明就話呢個通脹目標係一個係2%，咁而家搬龍門嚇，知道自己一定做唔到，所以就話通脹目標變咗1。咁第一搬係啦，咁即係呢啲搬龍門啦。咁你玩晒啦，大佬你做唔到就搬龍門嚇，即係咁冇計嘅。即係你咁做嘅話，咁所以短期內嗰個 yen 就反而會係悶局咗，就大概喺1.165至到係1.188左右，都話呢個位上落住先咯。會悶局一陣㗎啦，呢個冇計。係，其實而家見到嗰個 Euro 咧去到1.1呢啲位咧，即係港幣大約8個半咧，係咪應該去翻轉歐洲先？梗係應該去啦！你諗咁多做乜啊？即係我都成日都話係你睇下個榜，甚至乎都有好幾次穿咗呢個係1.5。咁你見到呢啲基本上就係話你即係，所以即係上個睇下先係咪上個係啊？年初嗰次我哋做明報嘅Doris 都問啦，話只準講一樣嘢係中嘅，係乜嘢嘢都唔使講。咁我話咁梗係攞翻黃 Sir 嗰句啦，即係呢一個係梗係講美，即係梗係美金啦。如果你只係可以睇好一樣嘢，即係 Doris 出嗰啲幾為網友着想啊，呢一個係唔好講其他，唔好講到咁複雜啦，淨係講一樣係，因為你覺得係今年內係必勝嘅，咁美金咯。咁你喺嗰度再點樣發揮咧？咁就呢一個係即係睇你嘅造價咯。咁但係其實都未必話真係全啱晒嘅，原因就係因為其實喺呢段時間當中，雖然我哋見到非美貨幣當中大部分其實都係轉咗弱，但係兩個貨幣咧，一個 yen， 咁另外一個其實就係呢一個係金啦。係。咁金呢個係曾經上個星期係突破過呢個係
係甚至乎呢個1300蚊添。咁嗯主要嚟講都係嗰個避險情緒比較高一啲啊。咁因為其實你話係咪真係話金即係一個升勢咧？金如果一個升勢嘅話，澳洲紙唔會跌啦。嗯。咁而家即係似乎見到嗰個市場上避險情緒都仲係相當之高啊！咁先就係一個係因為呢一個係瑞郎同呢個 Euro 脫歐，跟住再嚟一個係歐元區量寬，又再希臘咁樣。咁所以短期內嗰個金呢，其實我相信呢都係有一個係調整翻個壓力嘅。咁佢當然會首先會翻去個技術上嘅支持位1250先啦。咁但係我自己睇佢呢，即係去到年中呢，都係呢個係1140左右啊。哦，咁短倉係咪可以而家開呢？其實不妨可以考慮，即係當佢喺1295以上嘅話，小注咁沽咯。咁但係都係翻去嗰句，小心啲個金咯，因為一喐親就10幾蚊。即係你要真係有嗰個承受能力，你先至好做。現價金都沽得嘅。可以開始咯，但係因為我建議你係即係你足夠彈藥先好玩金咯。有冇個目標價或者有啲咩止蝕位啊？嗰啲要望下。如果穿咗1320就都係要平咗先嘅啦。係啊。好。咁呢，我哋頭先就講咗啲比較遠嘅地方，咁其實呢，周圍都話要放水啦，中國又點會執輸啊？上個星期三呢，就突然之間加碼啦，就向銀行呢放咗500億人民幣中期借貸便利，跟住星期四呢，又喺個公開市場嗰度逆回購啦，咁就24小時之內呢，放咗成1000億喎。William 覺得合唔合適呢？差唔多。佢咁做係要㗎啦，你冇計。係要㗎啦。你冇計啊！你水緊噶嘛，新年前。新年前水緊噶嘛，咁佢唔想立亂俾嗰個上海同業拆息抽上去嘅時候，咁唯有咁做噶啦。係，但係其實人行對上一次嗰個公開市場操作呢，係舊年11月底啦，當時都係做50億。今次規模大好多，係啦，所以點解會升啫？即係我成日都話你一定要放水嘅。咁我覺得喺存款準備金或者減息當中，喺農曆年之前都仲係有一次嘅。咁但係是但一樣嘢，at least 是但一樣一次咧。但係反而就會有人就問呢，會唔會意味農曆年前就唔再降嗰個準備金或者係減息？唔係調翻轉點解？話因為而家已經做咗個逆回購啊，已經放咗水成1000億咁樣咯。出邊都有一啲聲音係咁講。係啊，可以咁睇嘅，我自己都偏向覺得佢係需要再放咯。即係仲未夠？未㗎，點夠啫？即係你佢過去咁多年咁玩到個波咁大，係你而家你唔繼續去泵個波，個波就會漏氣流得好快㗎嘛。係，即係你冇辦法。呢一個係一時嗰個經濟體系同埋嗰個經濟發展同埋嗰個一時人嗰個水平各方面加埋一個好獨特嘅一個係經濟模式。你唔放水佢就死㗎。咁即係可能佢放水係咪即係都係想谷個市做好繼續？唔係㗎，其實唔係要谷個市咁簡單，而係個市穩定嘅。即係佢只係需要個市穩定嘅。佢要個市穩定，佢上個禮拜119慘案都做咗。唔係嗰個而家條友都大鑊啦，即係你嗰度中證監嗰條友。係。而家佢都大鑊啦。係咯，佢自己又收翻，第二日又話冇事啦。係啊，即係你見佢係諗住，即係中國嘅遊戲唔係咁啊！呢個就係話你好多時一個係你嗰個權利，你嗰個法規同埋你嗰個執行三樣嘢，你要成一個係，你要係三樣嘢你要做得靚嘅話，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嚟噶嘛。因為呢一個要記住一樣嘢，即是例如話你見到好多嘅大企業佢去做一啲動作，你會見到佢係做得一個係靚唔靚嘅，即是例如話係你見呢一個係例如話係和黃咁做件事出嚟吓，即是由呢一個轉去 Cayman 又乜嘢，你見到佢成件事做到
有時得睇嘅。係即係你當然你後邊佢有乜嘢，即係有啲咩 conspiracy theory，你有啲咩陰謀論，你可以乜都講。但係問題佢出嚟好好睇睇嘅。咧你調翻轉中國呢啲，你好多嘅你做出嚟嘅都係唔靚噶啦。咁你冇計㗎，呢個冇辦法，因為佢個權利同佢嗰個權力同佢嗰個法規同佢對市場個影響有幾大，佢有幾深遠嘅睇法認識，咁呢啲係全部唔協調噶嘛。咁你咪搞做呢啲咁嘅情況出嚟咯。咁你只不過係令到究竟市場就即係講得難聽啲，就話市場知道咗你嘅底線。咁只要市場就即係大家會知道個遊戲規則，就係話只要我唔會觸發你條底線嘅話，咁你就唔會搞噶啦。咁咯。係上個禮拜嘅時候呢，我記得呢有好多即係啲網友啊，或者一啲出邊嗰啲人呢，都即刻喺度問呀，應唔應該快啲撈底啊？咁其實 William 你係咪即係都覺得呢啲突如其來嘅小股災呢，就唔好搞佢住啊？嗱，兩樣睇法啦。即係如果大家記得我上個禮拜講嘅話，即係從翻一個基本面去睇嘅話，其實係可以絕對入嘅，因為睇翻嘅話，其實有翻一個幾大嘅上升空間。咁但係我當其時睇咧，就話個風險就話你唔知佢聽日會唔會又再出招。係啊，你呢一個就係你嘅風險，你搏唔搏咧？呢個睇你，即係冇得分析嘅。即係你講緊係你搏唔搏嘅啫，你搏嘅咁你中咗嘅咁咪恭喜晒咯。你冇搏到嘅唔緊要啊，你咪再留翻一個機會啫嘛，你起碼冇輸先啦。輸係邊啲咧？就係星期4同埋5去追嗰啲，輸係輸嗰啲啦。即係因為你都見到其實今日都係乏力嘅，咁呢個都關乎到就係話，美股因為今個星期初其實今個星期都好多數據㗎啦，你講緊由星期尾嘅經濟增長啊，同埋你今個星期繼續有成百幾間企業。百幾間 S&P 500有百幾間企業喺今個星期公布業績啊，房屋數據啊各方面亦都係今個星期公布啦。我上個星期亦都解釋咗美國房屋數據係應該係睇好啦。咁因為市場上好多就話睇差。咁我都解釋咗點解睇好㗎啦，因為你要考慮翻舊年美國發生咗咩事㗎嘛，同埋你房屋嘅數據一定係滯後㗎，即係你係要經濟轉好，房屋數據先轉翻好。你如果房屋數據因為尤其是喺舊年年初嗰個惡極端天氣所影響，所以帶到佢衰咗嘅話，你必須要幾個月嘅好翻嘅數據嚟刺激翻佢先好啊嘛。咁結果真係啦，上個星期大家見到啲房屋數據好翻啲啦。咁今個星期如冇意外都會 OK 嘅。咁但係重點呢都係落咗，就係話星期5所公佈呢個美國12月份方面嗰個經濟增長。咁我自己偏向都覺得係需要喺3% 以上嘅。咁如果唔係呢個市場呢就會比較就係負面啦。咁加上今個星期議息啦，係啊，咁所以係你講緊星期4係啦，星期4凌晨3點鐘就會公佈啦。語調上其實大家都知道就係話佢唔會話特別有乜嘢即係會唔會講話 exactly 幾時加息㗎啦。咁最緊要呢你要聽到兩樣嘢嘅啫。第一就係話外圍嘅弱勢嘅環境係對美國嘅經濟增長帶嚟嘅影響呢，相當之有限。咁第二呢，就係要睇翻呢一個係美國對於佢而家嗰個經濟復甦，尤其是對於失業率嘅影響係有點樣？究竟聯儲局嘅言論上究竟有冇一個信心，就係話會見到失業率喺未來嘅一季喺而家一季當中會繼續持續改善呢？呢一啲就係嗰啲重要你想聽到嘅字眼咯。你聽到呢啲咁嘅好嘢，佢話佢自己經濟勁嘅話，咁你個市咪向上咯。即係聽到呢啲字眼嘅話，就可以再留意翻個美股啦。係啊，嗱，美股方面其實你講緊喺2082至84左右呢一個係一個阻力位啦，因為上次嘅高位啦。咁所以其實你話你要衝破呢啲位嘅話，咁必須要有一啲係幾震撼嘅消息咯。即係例如話第四季經濟增長3.5，哇！咁你知道會係飆晒上去嘅。如果例如話係你講緊係失業率預期係會去到5嘅啫，喺今年年中，咁你知道佢一個市會係向上咯。咁但係呢一啲係即係當然我頭先提個數字嚟講，當然都比較
極端少少啦，即係唔係冇可能，咁只不過係比較極端少少。我自己去睇，暫時嗰個美國方面，因為大家要留意翻咧，今個星期紐約亦都再會有呢個係大風雪啦。咁其實都要大家要記得，舊年嗰個即係極端天氣對於美國嘅好多經濟活動當中，都係令到出現一個幾明顯嘅滯後效應。咁舊年今年有冇呢？咁呢一個亦都要考慮翻啦。2-3尺嘅降雪喎，應該都唔少嘢喎。係啊，嚟緊呢一個零星期啊，2-3尺降雪啦。哇，好，呢一節呢，唔該晒 William 放咗咁多料俾我哋啊，下一節翻嚟再解答下網友問題。